Hello YouTube, this is by OpenBoss, and today I'm going to use Cantonese to OpenBoss my product. Today I'm gonna be OpenBoss with this CMS products, and for the guys who has watched my video before, then you will notice that I have OpenBoss with the Yamato England AV98 England, and this one is AVS 98 Economy England. So now I'm going to talk in Cantonese, and the subtitle will be the English subtitle will be down here. 咁今日要開箱嘅就係呢個啦。咁如果你有睇我個頻道，即係之前兩條影片啦，一條就係我開箱英格倫嘅 Yamato 1B24，另一個就係我攞隻積根去改英格倫出嚟啦。咁今日嚟開箱就係呢一隻AVS 900式嘅經濟版啦，即係呢隻橙白色嘅經濟版係啦。咁即係雖然你見到個盒裏邊係有兩隻，但係其實入邊得一隻嘅啫。即係佢因為其實除咗個膊頭同埋個頭之外，就基本上所有零件都共通嘅，咁所以係啦，佢就呢度就兩隻啦。咁所以啲活動性能其實都一樣㗎啦，可以話即係例如佢個打開艙門嘅呢個機構啊，都一樣有㗎啦，係啦。咁呢個產品係 CMS 啦，咁雖然佢係冇講話呢部產品係個比例係幾多啦，但係我喺個 group 度都講過㗎啦，即係喺個機動警察 group 嗰度都講過。呢個產品佢嘅高度係1:48嘅比例啦，因為計翻，我以為佢本身係9米設定，點知原來佢係真係8.2米嘅設定嚟嘅。咁8.2米咁加上佢大約180mm嘅設定咧，即係佢高度180mm咧。咁我再將英格倫9米嗰個1:48嗰個比例計一計數咧，咁佢就真係1:48嘅大約，係啦。然之後開箱先。咁同埋啦，呢個盒雖然係大盒咗啲啦，咁但係實質上咧，佢淨係得嗰個本體啊，跟住有個盾牌啦，一啲造型手啦，一支3速警棍啦，同埋一個左手槍，係啦。咁即係名副其實嘅一個卡勒斯薯片啦。咁呢個就係個本體啦。咁其實咧我個人嚟覺得咧，因為佢本身啦，佢好似淨係出過兩隻，一隻就係呢隻 CMS 嘅果凍 figure 啦，另一隻就係空心膠啊。個空心膠我就覺得係非常之麻麻啦，個空心膠唔係話非常麻麻，點講咧？空心膠係因為唔識搞啦。二嚟要整得靚都花好多時間啦。跟住另外就 CMS 呢隻啦。我覺得整得嚟講係靚嘅，但係就有好多敗筆嘅地方啦。即係例如你會見到後邊呢啲為咗即係令到件實啲嘅嗰個螺絲位啦。咁你見以前 Bandai 舊版嗰啲 MG 模型，即係講緊可能吉姆改啊、Mark II 嗰啲都有上螺絲嘅，係啦，即係大概呢種概念啦。同埋腳嘅內側都有螺絲位啦，係即係幾影響個嘅觀感啦。但係如果你就咁齋睇前面嘅話，其實係 OK 嘅，係啦。
咁我哋循例就玩一玩個活動性能啦。咁頭就360度轉就冇問題啦，個頭係啦。跟住隻手理應嚟計咧就應該360度嘅，但係咁樣我覺得因為極限，所以就係啦，我就唔再講啦，我驚扭爛，咁就唔幾好啦，係啦。跟住隻手又可以搞個倒角啦。雖然如果以依家嚟計咧，其實應該就唔係好滿足到我哋呢班即係因為你知啊，而家嘅高達起碼最少佢嘅腳嘅活動範圍，起碼最少都82、85角度起跳啦。即係講緊佢呢啲關節啊，咁但係佢呢隻德國搞個倒角，咁當然滿足唔到啦。而家呢個時勢，咁但係你話以佢按照翻佢出嘅年份，其實已經非常之好嘅啦。跟住另外一隻腳都係90度角嘅啫，其實係啦。不過咧就會好嘅地方就係佢有個齒輪嘅一個關節啦，咁就聽起上嚟就好聽，即係叫做點講聽，即係叫做有穩定性喺度啦，可以固定。因為咧我自己有玩過買嗰隻咩嘅，之前喺影片都提過，我有買嗰隻羅伯雲嘅土星嘅。不過嗰隻土星咧就而家仲喺加拿大啊，咁啲片啊零碎咁樣，所以就係啦，有機會再拍翻啊。咁呢個就講翻先，唔好意思先啦。咁我哋見到啦，即係咔嚓咔嚓咁樣啦，咁但係羅伯雲就冇嘅。咁可能羅伯雲玩得耐啲嘅話，咁可能就會出現一啲鬆鬆嘅情況啦，一定會有啦，係啦。跟住腳啦，呢度都叫做有得好似 Zeta 嗰啲咁樣屈曲啊，係啦。然之後向前咁樣係冇問題啦，你見到。咁當然向後都冇問題啦，因為冇裙甲嘅影響關係啦。但係側邊咧就上邊佢呢個甲影響咧，咁側提就預咗㗎啦。另外咧，佢係唔似得依家呢個三菱產品咁咧，有個外拉嘅，即係有個叫做外拉結構啦，咁所以係啦。跟住另外個即係佢呢個頂部呢個駕駛艙係可以開啊，咁但係佢呢度就唔開得㗎啦。另外咧，又要有一個讚嘅地方咧，抵讚嘅地方就先拆埋呢度先，係啦。咁你會見到啦，佢呢度咧有整個駕駛員啦，雖然係冇咗邊個冇咗油馬個眼耳口鼻啦，但係其實都。如果你話以1:48產品嚟計咧，佢咁樣做到上埋色已經算係咁啦，同埋佢唔整眼耳口鼻仲好添，因為我驚可能整完之後更加影響個觀感啦。另外咧，點解話抵讚嘅地方咧，就係因為咧拆咗呢個背包之後咧，你會隱約見到即係雖然鏡頭上面睇唔到啦，但係你會其實係隱約見到佢咧有隻腳喺度嘅 ，which means 即係呢個 figure 其實係做足晒嘅，即係唔係話淨係做門面功夫嚇，唔係淨係話做咗個上半身就算啦，係啦。跟住講翻啦，有造型手啦。咁其實本應咧，即係我琴日我自己都開咗箱嚟嘅。咁本應啦，就應該係2隻拳頭手啦，不過我就換咗隻揸槍嘅手俾佢啦。咁同埋佢會有左右手嘅 open 手啦，即係咁樣啦。跟住同埋揸住啲警棍嘅右手啦。係啦，跟住盾牌就即係淨係得個盾牌啦，就唔會話好似我唔知 CMS 嘅英格倫1、2號機、3號機會唔會有呢個即係將支短伸縮警棍咁樣塞落去入邊咧？咁但係呢個就冇嘅，係啦。我哋擺翻落去咯，係啦。咁我整體我覺得啦，即係畢竟佢係10幾年前嘅產品咧，咁我覺得
活動性能都仲係 OK 嘅，即係雖然我都提過話玩餵唔飽啫，但係啦。咁跟住另外要提一提翻嘅就係咧，即係雖然佢係成品啦，咁但係佢某啲地方啲夾口啊，都仲係有少少明顯嘅，即係例如佢膊頭啦，佢膊頭咧你見到佢呢度左右夾啦，所以明顯上面有個夾口啦。咁如果你想即係如果你技術好嘅，你想掹咗個夾口佢都係得嘅，係啦。跟住另外呢度啦，不過呢個就本身佢可以當黑線咁樣啦，因為英格靈佢都係咁嘅設計係啦。跟住另外仲有啲要掹咗嘅地方，我諗應該係頂部啦，頂部呢個位都係有個夾口位。跟住要讚嘅地方就係佢係用咗布啦，即係雖然話就話佢呢一個物料咧，就睇上嚟就真係冇咁真實嘅。如果比起 Bandai 嘅1:60嗰個膠嚟計嘅話，因為 Bandai 個1:60嗰隻膠咧就雖然活動性能係冇咁高㗎，但係就睇上嚟就真係真實啲嘢。跟住1:35嗰隻膠又係一樣嘅情況啦。然之後到CMS 啦，用布啦，咁啊雖然個觀感係有少少差地啦，但係即係你唔好話佢活動性能係冇影響過，冇受到影響啦。跟住另外Yamato佢用布，即係佢用嗰啲梳化嗰啲咧，梳化嗰啲布質咧，又係 OK 嘅，即係活動性能。咁啊但係個觀感係會好過 CMS 咁，但係會有個致命點就係會容易爆膠，即係爆咗嗰個布，係咯。咁另外講埋啦，唔記得講，咁條腰啦，係應該都360度領都領到㗎啦，不過都係嗰句啦，我都唔想較機啦，係啦。咁今日嘅開箱都差唔多啦。咁呢隻 CMS 我評價會俾，如果10分滿分我會俾8分啦。點解俾8分呢？就因為咧首先一嚟佢冇出過啦，即係呢個可動式嘅，咁啊淨係得佢出啦。二嚟就係佢嘅活動性能啊，各樣都唔差啦，分析都好到位啦。跟住第三點咧，我就係俾佢 figure 啦，即係俾48個 figure，因為認真嘅，佢真係成個 figure 做出嚟，佢唔係就咁上半身咁樣擺個樣出嚟就算嗰啲嚟嘅，係啦。跟住嗰2分扣喺邊咧？嗰2分扣就扣喺佢嘅活動性能啦，即係比起依家嗰啲即係隻腳可以完全180度折埋啊，隻手可以180度折埋呢啲，即係唔好話180度咯，82度都冇嘅情況之下，就係的確差緊啲嘢嘅，係咯。咁即係講翻啦，其實佢呢隻嘢咧，原先好似Bandai 蘿蔔雲都會有出㗎，諗住出㗎，即係嗰陣時試作品咧有運輸車啦，有佢份㗎，仲有。咁但係羅地唔記得咗，最尾係出唔知邊隻，出土星定係出咩啊？定係出布洛根，即係Type 7嗰隻。咁啊唔記得啦，總之就是但出現一隻之後，跟住就再冇消息啦。咁呢隻都沉咗底啦。咁目前嚟計，即係得翻 CMS 有呢個 economy 嘅提供啦。咁如果你想做翻極限挑戰嘅，你都可以當然去買空心膠，佢自己攞 Bandai 復骨又好啊，攞咩又好，自己去改下咯，係咯。咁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咁多謝大家收睇啦。Please make sure if you like the videos, please hit the like button. And if you didn't subscribe my channel, please do subscribe my channel and also share to the people who love hard labor, or if you want to call
mobile police, but I will like to call mobile Keisachi. Yeah, and I will see you next time for the next product. Bye bye.